曾經有一份至真嘅愛情擺喺我面前，但我冇去珍惜，到冇咗嘅時候先至後悔莫及。塵世間最痛苦莫過於此。如果個天可以俾個機會我翻轉頭嘅話，我會同個女仔講我愛佢。如果係都要喺呢份愛加上一個期限，我希望係1萬年。又話你報警啊嘛？係啊 Sir， 俾人搶晒嘢，攞晒你嘢。咩名？叫至尊寶。阿 Sir， 身份證。阿 Sir， 你睇我而家全身仲邊度攝得落張身份證？咁你認唔認得嗰個老笠你個樣個人啊？唔明。我係問你啊，認唔認得老笠你個樣個人個人樣啊？阿 Sir 係問你認唔認得老笠你個人個樣啊？認得都算數啦，其實我係自願嘅。自願？何謂自願啊，大佬？件事係咁嘅，正話我經過呢度就有個衣衫襤褸嘅男人走埋嚟問我攞20蚊買嘢食，咁我見佢幾可憐就俾佢啦。點知佢又話仲有個老婆同個仔冇嘢食冇衫着好凍，一字走埋嚟除我啲衫攞埋我銀包，仲問我介唔介意。咁我話介意梗有啲嘅，但係你咁慘啊，由佢啦。條底褲我自己話要除嘅添，我見橫事都係啦，幫人幫到底啊。咁但係我驚俾人拉，話我當街老蟹，咁所以我報定警，大家溝通咗先咁咯，就係咁啫。明白。PC 26324喺街口發現一件露體狂，唯有輕度弱智兼阻差辦公，即刻派架車嚟啊！唔該。你有冇聽錯啊？需唔需要我再重複多次你聽？行啦，弱智露體狂。阿 Sir， 我講真嘅，正話真係好可憐喎。呢個世界有你呢咁嘅人啊，真係可憐啦。識啊，喂，同你揾到幾份工都啱嘅。嗱，你聽下嚇，電子廠請熟手啤膠員，人工高，福利好，有廠車接送，唔啱冇？呢份東華三院請看更，有鮮明制服，喂，啱晒你啊！你咁中意着制服嘅，唔啱？喂，呢份啱晒你啊嗱！電影公司請男主角1名，無不良嗜好，年青力壯，身手敏捷，氣宇軒昂。喂，所有條件同你好配合啊！係呢度有少少同你有出入。邊度？嗱，佢係請9公1隻，拍人9情未了，爭少少啫，不妨試下。喂，你唔係諗住自己抄嗰隻狗係嘛？未必㗎喎。喂，星啊，咁你要打算下得㗎，後生寥寥唔中唔做嘢，真係做飛仔咩？跟住點樣？我已經決定咗。決定點啊？喂，做生意就預埋我啊！做翻我至精嗰份。係咪啊？隻狗角色其實好適合你㗎。做臥底，我要翻學校做臥底。呢度係俾錢㗎啦。姐姐啊！我嘅意中人係一個蓋世嘅人物，有一日佢會踩住7色彩雲嚟迎娶我，我估中咗個開頭。但係估唔到。
咁滯咯喎，仲未揾到班房噃。咁仲問下人？啊，呢個係姐姐啦啩？喂，姐姐，班房喺邊啊？妹妹啊，請問你 room 507喺邊處樓下。 ？Thank you。浪呢本小説唔係好啱你，男女主角萍水相逢，捲起驚濤駭浪，可惜最後冚家都死晒，悲劇收場，太慘。應該揀啲開心少少嘅睇下。開心？開心，譬如亦舒嘅《春之夢幻》，北條司嘅《城市獵人》，鳥山明嘅《IQ 博士》啊，黃玉郎嘅《龍虎門》，我相信會最適合你。哇，星哥，估唔到你個文學根基原來咁深厚㗎，太有內涵啦！我真係唔明點解啲人話你無厘頭咧。咪係咯，真係唔抵啊！無天理。今日我教大家打柔道。柔道要練得好咧，腰力啊係最重要嘅。嚟，哎呀，嗱，除咗腰力之外咧，腳力咧都非常之重要啊！嚟，嗱，見到未啊？其實柔道咧係千變萬化嘅。嗱，譬如，咦？嗱。Cindy， 你出嚟同佢比試啊！係。阿 Sir， 佢女仔嚟嘅喎。我特登揾個最細粒嘅出嚟同你比試啊！揾第二個我驚打死你啊！嚟，做咩要跳叉叉啊？打！我猜！曾經有一份至真嘅愛情擺喺我面前，我冇珍惜，到冇咗嘅時候，先至後悔莫及。塵世間最痛苦，莫過於此。如果個天可以俾個機會我翻轉頭嘅話，我會同個女仔講3個字：我愛你。如果係都喺呢份愛加上一個期限，我希望係10000年。承讓承讓。好啦，算打和啦。咦？我咁啱啊！咁啱嘅？你喺度做咩啊？曬太陽啫嘛。好，好啊！咁行啦。我覺得我哋好似識咗好耐咁啊！係，我都有咁嘅感覺。唔怕坦白同你講啊，我幾中意你。我知，唔怕坦白同你講吓，其實我係冇近視嘅。阻住。又點啊？
我讓你啊！你養掂你自己先啦，傻仔。你實都唔會走，愛你。無論如何，我點都要試一次㗎啦。我睇不如算啦，因為呢啲嘢都唔係我哋啲細路仔玩。家姐都唔怕咯，乜你咁老土㗎？你未試過咩？係啊，我未試過㗎。我都未試過啊！係咩？我哋試下，你一試咗就唔係細路仔㗎啦。嚟啦，試一次啊！我睇唔好啦啩？唔怕啦，呢度冇人啊。唔使下。一次啊 OK， 快啲啊！你頂得住啊嘛？好啊。快啲啦！嚟緊。唔後悔啊嘛？唔後悔。咁瞇埋雙眼先。唔瞇。咁嚟咯。嚟啊！嚟！你做咩啊？你哮喘。唔係，扯下啫。嚟啊！我不跳啊！我不跳啊！我跳啊！哦，OK。你覺得點啊？幾好。你咧 ？Very good。不過細路女真係唔應該立亂試呢嘢。如果你下次想試咧，記得揾我。你唔怕扯蝦咩？我會㗎，不過就為咗你冇法啦。恭喜晒星爺！恭喜晒！你哋最近忙啲乜嘢啊？喂，星爺啊，星爺喺嗰邊啊，其實。你又嚟？喂，大吉利是咩？我夠大吉利是你咯，梁寶玲大晒你真係。哇！咩事啊？咩好高興啊！恭喜！係伯伯，係啊，黃百鳴、張堅庭、周星馳、波神、吳善年，你點可以請到咁多明星過嚟嘅咧？佢哋以前幫襯我㗎，今日特登過嚟捧我場。咦，啲湯告魯斯、茱莉亞羅拔斯、安東尼奧班達拉斯同埋英女王姆尼之外，真係齊晒咁滯哇！唉，仲有啊！哇，睇下邊個嚟咗啊！哇！喂，老闆！哇，恭喜！你老豆同我呢個細佬咧喺裏邊招呼緊人。係咩？我揾埋你老豆先啦。